大家好啊！又係我負能量啦。今日呢，有3隻癲嘅免費遊戲，忽然間免費，又係咁啦。咁樣呢，第一隻就叫做 Eat 啊，應該係 Eats 係啦，Eat 應該係我都唔係好知係咩遊戲嚟嘅。個畫面就係咁啦。應該係嗰啲過關類，應該跳下跳下啲遊戲啊。麻麻地啦呢隻 Eat，麻麻地啦。淨係就係講返係6月16號上午1點前永久保留，淨係支援英文嘅啫，佢就係咁啦，都係小遊戲啦，我都睇下啱啱玩啦。第二隻呢，就係、第二隻叫做The Red Lantern The Red Lantern 叫做唔知應該拉雪橇嘅狗啊，拉雪橇過啲荒野嘅位置啊，應該係有得打獵咁樣啊，扮死隻鹿。獨立遊戲又話有狼添喎，應該係荒野求生類型，又唔係有車喎。睇嚟就好似幾好玩。不過呢，就係支援英文嘅啫，唉，真係唔係咁好，有冇中文啊？就6月19號上午1點前拎就可以永久保留啦。就係、第三隻呢，先係重頭戲。第三隻先係重頭戲，就係依隻啦。依隻就恐怖遊戲。Happy's Humble Burger Farm Humble Burger Farm，佢話咧唔知做嗰個漢堡包店員啊，跟住夜媽媽嗰時獨自咁樣維持 happy 嗰間漢堡膠店啊，一搞錯，唔知搞錯咗啲乜，就有好大劑啊，好似係就有啲恐怖嘢出嚟啦，應該係大概係咁啦。就支援中文嘅，支援繁體中文，支援簡體中文，支援英文、法文，呢隻係比較正式嘅遊戲啦。都係極度好評嘅呢隻我推介嘅，應該中意玩恐怖遊戲，應該就係、烤肉餅整嘅，應該就係類似係呢啲送錯餐啊、備餐都違規啊，就不開心，就會有啲恐怖嘢發生啊，大概係咁啦。就呢隻就6月15號下午9點前拎，就唔可以免費啦，就係咁啦。今日3隻嘅免費遊戲就介紹到嚟依度啦。就講下其他話題啦，又係呢個彈幕節，我都唔知係咩喎，去睇下先。
飛機 game 嗰啲小遊戲啊，應該就係冇乜特別。我推介極力推介斑鳩。DC 街機都有嘅飛機遊戲，斑鳩極度推介。英文同日文今日做緊5折26個幾啫，哇！我都覺得 OK 嘅呢隻 game，真係咁話。做到6月16號為止，仲有幾日啦，可以諗下嘅。不支援繁體中文，即係冇中文嘅。斑鳩幾好玩嘅真係，就係話推介射擊 game 嚟講，我覺得唔係飛機啲直向射擊 game 嚟講，我推介斑鳩。可以變換白色變，即係可以避啲子彈，大多數都有黑色同埋白色嘅子彈嘅，跟住就可以佢就你轉咗顏色就可以避到某啲子彈啦，即係轉咗白色就唔怕白色子彈，黑色轉咗黑色就唔使怕黑色子彈咁樣啦，大概佢有解釋㗎啦，我推介嘅斑鳩係。小遊戲式咯，呢啲佢呢啲獨立遊啫，可以話小遊戲式咯。仲有咩特別？仲有咩特別嘢係特價嘅折扣活動？仲有咩可以咧？係啊，而家光榮有好多嘢都特價咯，同埋街霸6咯，144有新角色 OK 嘅，上次講過啊。同埋呢個新175未算最抵咯。不過佢講呢個關33咩事？33減8折啊，減20%，不過都唔係算係最抵喎。呢啲就麻麻地推介功夫師傅呢啲，我打過唔識打。我對於節拍遊戲好唔擅長。即係要打拍子咁嘅嘢，我好唔擅長嘅。呢隻叫40幾蚊，玩過可以叫做可以咯，不過唔係好推介。係咯，呢隻都講過啦，《生化危機4》重製，而家74個半都 OK 嘅。大家講啦，有 FIFA 有帝發啦，有阿婆啦，又呢個講過嘅咯。安魂曲就生化危機9安魂曲就減20%，唔係好多咯。唔急玩佢，等下先。呢隻咩畫面幾靚？撳俾我睇下先。撳俾我睇下先。麻麻地。PVP 係咯，大夫有 DLC 咯，55個8。大夫有 DLC 咯，推出嚟嘅19號，開下單未？而家好似未有得玩喎，19號先咯。OK 嘅，唔係唔得嘅。跟住就
有咩推介啊？佢近排又冇乜特別嘢推介喎。聖女戰旗咩？唔知咩啊？football 咯，趁住世界盃啊，啲運動 game 喺度搞。呢隻咩？對足球小將啊，我哋叫足球小將啦，我哋而家叫隊長小益啊。佢又唔係 online game 嚟㗎，真係就咁玩㗎。大多好評啊，都可以嘅，都幾得意嘅。而家卅幾蚊、35蚊，你真係中意睇足球小將 OK 嘅，真係咁話卅幾蚊玩嚟玩下。唔係好難接受啊！呢啲嘢都 OK 嘅，啲畫面都幾靚啊！真係中意呢啲林源三啊，呢啲啊大智慧啊，呢啲啊 OK 嘅。而家叫對阿小益啦，叫做執住佢好似冇乜實機畫面。佢究竟玩起上嚟係點樣嘅咧？佢玩起上嚟係點樣嘅咧？我真係唔知。依就玩過麻麻地啊！呢真係我覺得叫玩過，有啲玩過麻麻地啊，我唔係好推介。十幾蚊都冇所謂嘅，不過我最推介呢隻咯。而家有另外一隻對張小嘅世界群星，OK 嘅，即係講出嚟都覺得冇乜所謂嘅。芒亨唔係好推介。近排芒亨有個好搞笑，即係佢諗你睇到芒亨就記得一單好搞笑嘅嘢咯。嗰陣時啱啱出嘅就係2002-25年2月幾嗰陣出㗎嘛。嗰陣時咧，佢呢隻嘢即係芒亨要求太高啊嘛，成日搞到啲顯示會變咗三角形，變咗立方體龍啊嘛，所以嗰時好多人急住去買顯示卡啊嘛。唔係嗰時啲新顯示卡都未出，唔係都嗰啲未出嘅嗰時，個個走快去買4060啊，嗰啲嗰啲7700嗰啲啊，跟住而家就話，好彩嗰陣時出咗芒亨，去走去買顯示卡啊，唔係而家炒到高，即係嗰陣時係好多人因為呢隻芒亨去砌機啊，去成個圖個加價嘅圖個，即係喺加價之前買咗部新機咯，真係咁話。啱啱係佢嗰陣時，啲電腦都抵嘅。嗰陣時我都砌緊電腦嘅，講真一句。嗰陣時我都係上半年砌嘅，真係威彩嘅都係。就係話我遲過少少咯，遲過幾個月啦。啱啱係，留到而家先砌就死啦！真係，而家買我部機，我嗰時買都係買咗加埋都係6、7千啫嘛。哇！而家砌啊，冇過萬都搞唔掂喎，過萬幾啊可能搞唔掂，都算有啲運嘅真係。不過我買嗰張卡就唔係咁咯，我買咗7700 AMD，都 OK 嘅，唔係唔用得嘅 OK。我反而最多用嘅唔係 PC，反而 Xbox 最多用。冇乜啦。同埋講起Xbox game，不過而家 Xbox game 拍貴咗好多啊！唔係下年都值得裝翻幾個月嘅，因為下年有出Plan 4女神異聞錄4，有下年好多新 game 都喺 Xbox 度出啊！我都覺得係 OK 嘅。
有冇咁平啊？15蚊？哎呀，撳錯咗添。依個應該唔關我事，人哋有唔關我事啊。大夫咯，大夫而家減一半62個半，值得買嘅，我覺得幾好玩，極度好評。而家免費入還是黑期唔推介啊，等佢出咗先算啦。真係咁啊，黑期等佢真係，你真係等佢出咗先算啦。呢啲咁嘅，你睇下裏邊啲內容啊，睇下點先啦。啲女角啲內容啊，呢啲啊冇樣嘅。你睇下呢啲女角啲內容啊，有冇啲離譜嘢先啦？而家 UB，所有嘢你出咗睇過先啦，真係咁話，對非真係對大家嚟講嘅話，而家冇咗個信任度，可以咁講。而家多次出賣之下，大佬多次俾佢咁樣搞法，啲玩家對佢信任度係零嘅，可以咁講。就咁啦，係啊，人龍系列有啲減價咯。呢隻新出三人龍外傳呢隻，唔知喎真係係咪呢隻嚟㗎？人龍外傳係咪呢隻嚟㗎？真係唔知，佢應該呢隻係新嘅。佢都不過人龍減得好快啊，所以唔急嘅話，遲啲先。就係咁啦，唉，都冇乜特別啊，新光榮好似都減，佢最死就係咩唔肯減啊嘛，好似靈紅蝶都減咗25%都 OK 嘅，佢最死呢啲唔肯減啊，呢啲萊莎嗰啲唔肯減啊，呢隻減50%，追女仔都 OK 嘅啫。不過都冇好大需求呢啲嘢，即係想去減嗰啲唔減啊，唔想去減嗰啲啊減晒啊，減咗哇！其實真係偏貴嘅，講真，現金嗰啲嘢，大佬偏貴啊，大佬。好似係3集，好心俾個優惠價嚟啦。現金呢啲嘢真係你減緊都3嚿幾水，點入坑啊，大佬？使入坑都冇錢入啦。對比嚟講，隻新都真係幾抵嘅，175個半真係 OK 嘅。呢隻我都推介嘅《太過立志傳》，大佬189，可以咯。睇下都好似幾多嘢睇嘅，好似呢啲咁樣。都係個小遊戲減價咯。冇乜特別嘅，
就係咁先啦，唉，大家就係咁先啦。睇到而家咧，就幫手訂閱下啦，唔該你哋啦，好唔好？真係咁啊，就幫手訂閱下啦。街霸六咯，OK 嘅，我覺得。所以咧就係咁啦，幫手訂閱 share like 啊，唔該你，係咁啦，拜拜。